全部岌頭呢獎，咁啊，即住呢份禮物嚟送俾你。好，我就帶唔到啦，因為呢個比較困難。好，我一齊影張相好嘛？好嚟，自己先，3、2、1。雖然你哋攞唔到，都俾啲鼓勵嘅掌聲，我哋啱聲好嘛？好，恭喜晒！祝咗攞翻呢個袋有個袋喎。好緊張啊！好。啊，記得翻學校巡迴，你哋自己都會巡迴做呢個啦。好，最後一隻鑽石戒指多謝我女仔都中意戒指啊！其實都唔係嘅，我諗，即係可能佢咧翻學咧帶條咁嘅點咧就即係比較誇張嘅小意諗啊！你知啦，誇張埋嗰個咁我諗下，咁你帶條鏈咧，咪搞咗佢後邊帶條鏈咁，戒指又唔同啊嘛，係嘛？冇錯。係咪咧？唔緊要，即係佢林峰揀俾你嘅。其實戒指有一個我揀人有一個準則㗎。點解咧？因為戒指我知道個 size 咧，係都幾細下。大概幾多號啊嘛？12號咗。12號手。係。請後座嘅小朋友安全下。我點都唔信個男仔戴到佢唔使到手㗎。嗱，手指可以戴得入12號戒指嘅女孩子可以。我真係揀呢件啦，我真係揀呢件啦。而家揀長嘅。你話？阿福，你話？咁好啦。你哋啲聲音唔夠響亮，我風睇唔到㗎。我幾時影呢個啲聲音？交你啦，阿福話交你啦。好難揀呢，可能就你話點？你話點？你話點？我話點？呢個係因為佢講出嚟㗎，佢哋係好辛苦㗎。因為企最前排一定係好數嚟，好數嚟㗎，當然啦。係啊，所以佢有個道理㗎，阿峰有個道理㗎。收埋隻碟咁樣。係啊，我揸住個風扇，可以係咪正反正過呢個？點解啊？我唔係講呢個，我講呢個。呢個係啊，呢個係我自己聽級嗰啲先。哇！真係好似係好嘢喎！真係同大家介紹下先好嘛。上邊呢一把線就撥住，熱嘅時候可以撥線，跟住一舉住就林峰。跟住後邊咧林峰張相，咬住個金牌添，真係犀利。下邊咧就有個銀雞，有咩緊要嘅時候咧就嗌銀雞，你自己心急咧就嗌銀雞，吹銀雞。我知吹銀雞嘅，銀雞你識嗌風嘅咩？你吹俾我聽下，點嗌風出嚟？好。你係銀雞真係，呢個先係銀雞啊嘛！你吹下吹下我聽下。哇！非常之響亮。唔夠長。要用你最長嘅長氣吹一次啦，試下即刻就咁一份手。OK 嘅，我哋問問題。冇考量啊。冇問題啊。得好。嗱，咁你講埋呢個先，講埋。係細個。後面仲有一個林峰喎。咁即係真係好齊備，好啊。係㗎，呢個我哋啲聽嚟嘅。咁啊，我問六幅嘅資料，好，就係。如果要即時喺網頁度瀏覽到6幅嘅我哋嘅現場直播，係要登上邊一個網站咧 ？www.6幅.com 係冇錯。係啦，唔夠大聲啊，幫佢。評判就我望啱唔啱啊？各位評判啱唔啱啊？一字合手得啦。好。冇錯啦，就係 www.6幅.com.hk 嘅。好，恭喜你。跟住又，喺嗰邊喎，我幫你拎住啲嘢先嚇。喂，你拎住啲嘢先，如果係啦，唔需要啦，捨得放咗頭啲嘢。我真係睇你揀佢出嚟，真係正我手上。咦，你都帶到喎原來。我試過帶唔到喎，點解？1/5嘅就我叫帶到。好啦，嚟。誒，而家我。
得唔得？得唔得啊？多謝。有咩想講啊？永遠支持林峰，永遠支持林峰。好，多謝晒。好。阿峰又開心，我哋又開心。係，冇錯。我哋好，快樂做嘢。阿峰影張相先。係3、2、1。好，多謝晒。多謝晒。各位仔，記得一個星期之後登錄我哋網址攞翻你張靚相。記得啊！大家陣間做一啲嘢送俾大家嘅。係啊，因為喺我哋嘅展賽儀式結束之後咧，有林峰嘅簽名會，大家千祈唔好錯過。但係呢個時候不如咁講，我哋俾熱烈掌聲，感謝林峰。冇錯啦，我哋都代表綠谷集團，多謝林峰同我哋嘅緊密嘅合作，多謝。係。真係冇大點嘅上每個下次。係啦，多謝下次。啊，呢個時候咧，黃山流步，因為呢跟住嚟咧，我哋要頒發一個非常之重要嘅證書，唔分工就完，將我哋嘅證書攞上嚟。而呢個證書咧就叫做綠谷品牌嘅榮譽證書。請黃生同我哋介紹一下呢個哇金漆招牌嘅一個證書。咁呢次係要嚴肅少少同大家介紹下。相信各位都知道綠谷珠寶咧係一個國際嘅品牌。你睇下我哋嘅口號就叫香港名牌國際演繹。我哋已經係不斷向世界各地係進軍開我哋嘅分店。目前為止，我哋除咗香港、中國、澳門之外，我哋仲有就係加拿大、美國都有我哋嘅分店。咁我哋既然稱得上香港名牌國際演繹，一定要訂立一個最高嘅原則。第一個原則，我哋就係響應香港特區政府只賣正貨不賣假貨嘅最高宗旨。第二，我哋上下同仁亦都堅信一個原則，就係要提供最優質嘅服務。第三，我哋亦都希望運用我哋所有嘅設計人員，將最好嘅款式、最好嘅質量送俾我哋每一位愛美嘅人士。呢三大理論都係我哋綠谷珠寶嘅最高嘅最佳指示。因此，我哋要我哋嘅每一間店都符合到呢個原則，我哋先至頒發呢種證書。今日喺呢個清遠，我哋嘅綠谷品牌店係已經順利通過啦，所以我哋今日代表綠谷集團將呢個榮譽證書交俾清遠店。好啦，呢個時候馬上邀請綠谷珠寶清遠廉江路店負責人莊志豪先生接受我哋呢張證書嘅。在莊先生接受之前，我哋仲有最後3個問題。請莊先生揸住個咪，係認真咁回答我代表綠谷集團向你提出最後攞證書之前3個重要嘅問題。莊先生，請問你是否願意繼續同埋按照我哋綠谷集團最高嘅精神，唔賣假貨，只賣正貨？你是否可以做得到？做得到。莊先生，請問你是否願意將我哋綠谷最佳嘅優質服務發揚光大？你是否做得到？我哋做得到。莊先生，你是否可以將我哋美麗而又誠懇嘅每一件產品向我哋嘅顧客推薦同埋係介紹，令到佢哋非常滿意，滿意程度達到200%？你是否願意？我哋都願意。好，多謝莊先生，3題已經全部答案正確。我而家代表綠谷集團將呢一個榮譽證書係交俾你，希望你發揚光大，不負集團所望。多謝。多謝。好，請我哋頒發一張。